希望更多人認識福音戒毒，能夠幫到更多有需要嘅人。喺呢度可以透過信仰，等佢哋重新認識自己，重過新嘅生活。我都聽過好多成功嘅福音戒毒個案㗎啦，所以一直都好想親自嚟同你做個訪問，等更加多嘅人對你哋有更加多嘅認識。如果有啲咩需要咧，可以揾我哋牧師。不過佢而家開緊迎新會，所以唔得閒見你。唔緊要，我知道牧師好忙㗎啦，好彩佢介紹咗你俾我識咋。咁我都好樂意同人分享我見證嘅。當牧師講俾我聽你嘅經歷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好難以置信啊！昔日叱咤風雲嘅江湖大佬，為咗毒品搞到眾叛親離，仲差啲連命都冇埋。好彩你嗰陣，好彩耶穌寬恕咗我，舊事已過，等我從頭嚟過。如果唔係親自嚟同你做呢個訪問咧，我真係估唔到眼前見到嘅你係一個咁嘅過去啊！信耶穌做新人啊嘛。冇錯啊！以前嘅成死咗好耐㗎啦。好，我一定要同身邊啲年青人分享，等佢哋遠離毒品，遠離唔好嘅嘢，好好珍惜生命啊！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啦？我都曾經後悔莫及。你唔使後悔喎，你而家幫到好多人啊！幫佢哋嘅係耶穌，唔係我。好多剛剛入嚟戒毒嘅人都唔相信佢哋自己能夠戒得甩㗎啦。咁即係話信咗耶穌就冇難成嘅事？呢句係真喎。嗱，等我帶你周圍行下。好喎。呢度嘅一花一草啊，都係佢哋親手種㗎。但係聽講你哋冇熱水沖涼喎。係啊，我哋用山水。咁冬天唔好凍？係啊。常聽説道友沒有朋友，這裏叫我失去自由。唉，嗰個迎新會啊，我都唔係第一次搣啦，得啦，自算啦。唉，哇，咁鬼硬嘅，呢度都唔知咩地方嚟，有冇電視？有冇電話？咦？超，連張報紙都係個窿啊，同坐監有分別啊！真係超勁索爆門啊！哇！人嚇人冇藥醫喎。我話呢個義工，個個都叫我成叔，點稱呼你啊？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係偉大仁慈嘅人。哦，偉大仁慈，喂，你父母對你都好有期望喎，將來一定有出息。出色？你唔想咩？想，難啲。睇你仲後生，咪最多26、7歲。喂，冇煙仔食啊？喂，呢度唔食得煙㗎。坐監都有煙仔食喎。坐監？幾時嘅事啊？幾年前嘅事咯。衰咩啊？吃有啊！哇！呢度疤痕一定係戰績嚟㗎啦。呢度大家都係巴打，唔介意講嚟聽下。有咩好講啫？都過去咗啦。有啲咩屋企人啊？遲啲可以安排佢嚟探下你㗎。幾時可以走得啊？幾時戒得甩，咪幾時走咯。喪毒。喂，乜嘢叫喪毒啊？即係廢話。我同你講嘅係廢話。你我曾經因為吸毒、偷呃拐騙，差啲連5窮6絕，差啲連命都冇，所以好想同你講下肺腑之言。跳路喎。咦？你講呢句咧？OK，我就會。OK，係啊，我曾經因為吸跳路喎。你想去？想去啊？有咩屋企人啊？幾時可以走得？幾時搣得咪幾時走得咯。即係喪毒。咩叫喪毒？咩叫喪毒啊？即係廢話咯。我同你講嘅係廢話。我都係過來人。我都係過來人。第幾次啊？咁啊點啫？搣得啦至算啦。一定得嘅。你講咪易咯。我得你都得，唔使食忽得。咁你搣咗幾多次啊？想唔想聽？聽你講廢話。係啊，我曾經因為吸毒、
偷呃拐騙，五窮六絕，差啲連命都冇，所以好想同你講下肺腑之言。唉，面嗰個食，唔通我唔食啊？梗係唔食點做大佬啊？我曾經都係咁諗，不過而家諗翻起吸毒真係自討苦吃啦。咁我點啫？仲唔識咁清醒啊？我話你逃避就真，唔係咩？傻嘟，想食咪食咯，成叔都係想幫你啫。幫我。喂，借手機，俾我打電話。喂，你入嚟嘅時候應該有人同你講咗，呢度唔可以同外界聯絡㗎。唉，呢度真係超勁雙光門啊！掛住女朋友啦，慢慢你就慣㗎啦。點解係都要判我入嚟啲鬼地方界度啊？哇！你睇下呢度乜都冇，你講你阿媽？坐監咪翻唔嚟。有啊，呢度有耶穌嘅愛。教唔教？耶學就有。喂，咁又冇喎，都冇耶樹，有耶學啊。佢哋都係為你好啫。為我好，不如唔好生出嚟。乜你好憎你阿媽咩？唔好睇啦，係我唔好彩。係你唔好彩，係你阿媽個仔定係唔好彩？我墮入法網，佢將網外看。其實有時喺網外邊嘅人都唔好受㗎。如果人生次次都咁好彩，就個個都中頭獎啦。有邊個唔想中頭獎啊？中咗有名有利，要乜就有。你真係有我以前嘅影子。嚇！前邊不啊？似我以前貪威靠惡咯。咁啊點啊？係死道友一名。嚇！你以前？我以前為爭地盤打生打死，換翻嚟嘅代價，咪踎完又踎咯。咁起碼你威過啊！威過？咁有冇後悔過啊？我簡直後悔莫及啦。喂，大佬乜水嚟㗎？係，唔好講呢啲。我而家跟咗蘇哥。嚇？你講真？我梗係講真。我以前吸毒，吸到負資產，身邊嘅人見到我好似見鬼咁，道友，冇晒朋友。吸毒令我失去做人嘅尊嚴，我以為我自己就咁吸到死嗰日㗎。嚇？點解死佢啊？雖然頭獎好難中，但係我真係中咗。有次我入衰咗，以前一齊同我吸毒坐監嘅朋友入嚟監獄探訪，我發覺佢哋完全唔同晒。佢哋信咗耶穌，仲戒得埋毒癮。於是佢介紹我去福音戒毒，喺裏面唔靠藥物，唔靠自己，只靠耶穌。耶穌，咪成回帶啦！佢咪真係咁勁啊！勁啊！佢同我以前啲大佬完全唔同嘅。你大佬會為你死啊？你講笑咩？但係耶穌會啊！全靠佢，我先至戒得咗，唔再食翻。切，識唔識自己話事嘅？我以前都係咁諗，所以戒完一次又一次都戒唔得。而家我信耶穌之後，成功咁搣得咗，重拾翻做人嘅尊嚴。你話我咪等於中咗頭獎啊？我唔單止同 K 仔係搞基嘅，我哋同谷擊搞三角戀，你話咪咪咁易咩？我曾經都同白小姐兩情相悅，愛到難捨難離。不過而家諗翻起真係傻，為咗啲白粉，搞到自己神台貓屎，神憎鬼厭。你咪以為 K 仔愛你如心肝，其實毒害緊你膀胱，仲有啲 cocaine，簡直焗到你 wing。既然我都得，有乜理由你唔得？乜？你啲台詞嚟㗎？咁實嘅？啊，乖乖地聽成叔講，搣得咗佢。你隻手咁凍嘅喂，你唔舒服啊？啊，頭痛，喂，我發作。嚟，快啲痛啊！我去攞啲藥同水俾你。啊！咦？呢度邊度嚟㗎？點解會喺度嘅？
咦？有啲唔好喎！你做乜咁鬼樣㗎？你係邊個？你係咩人？我係邊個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你明唔明白？咩明唔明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，喪都係咁，你認為自己而家喺邊度？我死啊！如果就咁死咗，你甘唔甘心？喪都會啊！唔會。大人，頂住啊！頂住啊！頂住啊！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真係有冇人啊？俾啊！點解咁㗎？你係邊個？你係咩人？乜你好驚咩？你當時好勇㗎。救命啊！我唔想死啊！你唔係話出得嚟行就預咗要還嘅咩？我唔想快死啊！你揀得呢條路，橫屍街頭係遲早嘅事啦。冇死到啊！係，你係冇死到，不過你個心冇醒到。你16歲嗰年冇讀書，出嚟跟大佬打交傷人，判監吸毒、販毒，再判監再吸毒，你做咩係未試過㗎？你到底知唔知自己想點？想點？唔係想點？我想點？合埋啲雙眼睇你自己當時想點？大佬，我朋友大人啊！大人，咁我係咩人？得，大佬，係偉大嘅大人前人啊！人錢，唔怪之你俾人蝦。係雲頂班呢做㗎。以後嚟呢個球場打波，想傷我無事嘅，就識我爆燈哥啦，就冇人夠膽蝦你啊！唉，大佬，以後有大佬照包冇衰啊！咁就睇下你聽唔聽喎。我嘅事唔關你事，你嘅事唔關我事，但係佢嘅事就關你事啦。阿仁， Mabel，喺你收押期間，氹得你最多嘅就係你女朋友 Mabel。但係你知唔知道，當佢探完你，自己一個人翻到屋企，孤零零嗰種感受？阿仁，你知唔知啊？喺你離開我嘅日子，我好似一個無主孤魂，我唔知點樣生活落去。以前有你喺我身邊，我乜嘢都唔怕，因為有你保護我，所以冇人會蝦我。我哋初相識係因為你見到我俾人蝦，你出手相助，拍走咗佢哋。當時我真係覺得你好英㗎。之後你應承會永遠保護我，你記唔記得啊？ Mabel，而且無論你喺出邊幾惡都好，但你對我係最温柔嘅。我最中意聽你永遠講唔完嘅威水史，雖然重複又重複，但我仍然百聽不厭。但係我成日擔心會發生嘅事，而家始終都發生咗。你失去嘅係自由，我失去嘅係依靠。我真係點解你會知道啊？點解我會知？其實你自己好清楚，你行緊一條點樣嘅道路。但係你自己有冇諗過，係乜嘢令到你咁樣繼續行落去嘅？各位兄弟，小弟今日扎職，今日好嘅。多謝大人哥。大佬，小弟敬你一杯。仔，你果然冇你講失望啊！搞到雲頂啲咧爆晒缸，今次我哋攞翻晒彩。佢前對我咁好，我雙倍奉還啫。夠姜！你哋冇聽過咩？只怕死嘅小人，冇打得死嘅超人，更何況我，仲係大人添。好，夠串嘴啊！不愧我係爆燈嘅行頭。呢啖好嘢呀！你就係想住呢啲狂野同埋虛榮，我心打翻嚟㗎。你就係咁樣上位嘅。我唔做得嘢，大佬會俾機我咩？我身邊有咁多靚咩？所以你為咗賺錢上位就大小通殺，呢啲叫仁者居之嘅。你視法律而無物啊！法律唔係保障我呢種人。雖然你坐過監，但係點解你可以一啲悔意都冇？你又知道我都洗濕咗頭啦。你係咪以為一件污兩件穢就可以變本加厲？係一不做，二不休啊！要做，梗係要做到最盡啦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你做到咁盡，你就更加囂張，得罪咗更加多嘅人啊！佢哋到幾
單止妒忌你，仲想喐你添，攞翻俾你搶走咗嘅嘢。夠姜咪嚟攞。嚟攞，你知唔知邊個會嚟攞啊？係幾時會嚟攞啊？你根本就分唔到邊個先至係你真正嘅朋友。成日人防你，你防人。出得嚟啊！唔好啦。你得到嘅嘢根本就填補唔到你心靈嘅空虛，所以你開始吸毒，用毒品填補你內在嘅空虛。買嘢點做大佬啊？唔係，你唔單止食，你仲賣。我有求有功㗎，我信呢個市場需要。歪理，呢啲根本係歪理嚟㗎，係你俾自己藉口犯罪嘅歪理。呢啲叫犯法，唔係犯罪。係咁，咩先至係犯罪啊？如果我同你講，我可以俾晒全世界所有嘢你要乜就有乜。咁正？不過要用你條命嚟換，兩樣嘢你會點揀？切，仲使問？有得揀，梗揀條命啦。不過有時一啲嘢唔到你揀，人在江湖，我冇得揀。唔係你冇得揀，只係你唔想揀啫。咁係咪有得揀？我父母就唔會離婚，當初就冇俾人蝦。就係因為咁樣，你就不斷咁追求你嘅慾望，利用你嘅勢力去蝦蝦霸霸。我唔蝦人，仲蝦我啊！我問你啊，呢個世界咩先至係最重要啊？有咗名利、權力，冇人睇我唔起。嗰啲人生就係單單追求呢一啲嘢，有一啲比呢啲更重要㗎。冇錢就咩都唔重要。係咁，愛咧，親情咧，錢可以買到愛咩？錢可以買到親情？你知唔知你阿媽好愛你㗎？愛我？咁咩叫愛我？係佢督我出嚟㗎。佢想我死就真。唔係咁嘅，我知你好嬲呢件事，我而家俾你睇翻。呢排你冇晒胃口嘅，你唔舒服啊？睇多事啦，我冇嘢。我都係關心你啫。你關心我就唔好問啦。你一定有啲嘢嘅，你係咪又食翻啊？咩又食翻啫？你唔使呃我啦，你睇下，呢啲咩嚟㗎？你黐線㗎，做乜抄我啲嘢啊？呢個應承過我，你唔食㗎啦。應承又點，食又點啊？由細到大你都唔俾我做依樣做嗰樣嘢啦。點解你而家變成咁㗎？你幾時你先肯醒啊？我係唔會醒啊！點解你死過翻生你都唔識驚？你仲越踩越深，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你咁樣坐落去嘅。你想點啊？喂，差館啊！你想點啊？我屋企。你阿媽唔想你泥足深陷，撕大義滅親。佢知唔知道我底花咗，對我將來好大影響啊！係咁，你自己又知唔知啊？我係佢生㗎。就係因為你係佢生，所以佢比你更加痛啊！點解間屋成日都冷清清？我幾時先至唔使受呢啲煎熬啊？阿仔，對唔住啊，係我唔想你繼續錯落去。我知道你好憎阿媽，但係你知唔知道我好愛你？可惜我俾唔到個完整家庭你，令你失去咗童年嘅快樂。係阿媽唔識教你，係我嘅錯。你何必自責呢？你係邊個？路係佢自己揀㗎。如果我唔係同佢老豆離婚，就唔會搞成咁啦。咁多年嚟，你都盡心盡力做好你阿媽嘅本分，無論幾辛苦，你都撐落去。只要做到，我都會盡力。佢係我個仔嚟㗎，但係我已經好攰，我唔知道呢條路，我仲要行到幾時？有邊個明白我啊？我明白你啊，你明白我？係，我明白你。無論你個仔離家出走，又或者一次又一次做錯事去傷害你，雖然你淚流乾、心淌血，但係你都冇放棄，仍然堅持呢份愛。佢係我個仔嚟㗎，我見到佢咁樣，我心真係好痛，好痛。可惜我冇咩可以俾佢，就只有呢一份愛。但係
我唔知道佢到底明唔明白，到底愛係咪有奇蹟㗎？只要你相信就一定有。只要相信。冇錯。你記唔記得喺你離婚嘅時候，你都以為自己行唔到落去，但係最終你都勝過咗啦。係耶穌寬恕嘅力量啊！冇錯。最終你放低咗恨嘅重擔，用愛去饒恕咗傷害你嘅人。只要你堅持呢份愛，浪子一定會回頭。你見到啦，你阿媽其實好愛你嘅。點咁㗎？點解我從來都冇聽你講頭先講翻説話啊？係咁，你有冇俾個機會佢講？主耶穌啊，求你嘅光將我這樣人嘅腳步引領到平安嘅路上，求你救下佢啦！係咁㗎，我係咁㗎。你阿媽每一日就係咁樣為你祈禱，為你呼求上帝。主耶穌啊，求你憐憫我個仔，赦免佢嘅罪，引導佢行正路，等佢可以重新做人咯。仔兩地架餐，一人喺度嘢，我要埋呢仔。阿仁，睇你坐監，我個心好痛啊！用全世界嚟換你條命，你會點揀？以前同我一齊吸毒同坐監嘅人，佢哋認識咗耶穌，仲戒埋毒癮，生命完全唔同晒。唔好再講啦！父母點樣憐憫自己嘅仔女，上帝亦會同樣憐憫相信佢嘅人嘅。收爹，收爹，收爹啊！阿仁，阿媽愛你，耶穌更愛你啊！唔好講，唔好再講啊！唔好再講啊！唔好再講，唔好再講啊！唔好再講。喂，人仔人仔，乜成叔嚟啊？係啊，你有冇見過佢哋啊？佢哋邊個佢哋啊？有個人着住白色衫，仲有我媽。白色衫，你阿媽？喂，你冇乜嘢係嘛？冇可能係，冇可能㗎。有個人全身白色，連個人都白色㗎。喂，可能你不如食個藥先啦。可能我係遲咗少少。嚟，可能係。愛，饒恕，行正路。耶穌愛我。喂，我今日去咗福音戒毒中心同成叔做咗個訪問啊，啱啱先翻到公司㗎。夠啦，加埋早前我採訪嗰兩個個案，應該可以夠你做到今次嘅專題㗎啦。不過仲諗緊個標題喎。用成功戒毒個案專訪做標題，我覺得唔係幾好喎。一嚟好少行貨，又唔吸引；二嚟今次嘅人物經歷對生命嘅改變唔係戒毒咁簡單。等我諗一諗啊，我今個禮拜會交到俾你㗎啦。好啊，拜拜。各位朋友，除咗我今日訪問嘅成叔之外，另外仲有一位年青人，佢叫做文啟聰。佢曾經係一個時下嘅暴風青年，經歷過吸毒、犯法、坐監，甚至對愛佢嘅媽媽諸多不滿。不過佢媽媽對佢仍然不離不棄。神就藉住佢所遇見嘅人，俾佢關懷、忍耐，用愛去鼓勵佢，終於令佢回轉啦，重新思考佢人生要走嘅路。各位朋友，有機會嘅話，你哋可以透過 YouTube 睇一睇呢位年青人嘅經歷。我希望呢幾位年青人嘅經歷可以成為大家重新思考人生路程嘅借鏡。請你哋記住，你身邊仍然有好多關心你嘅人，而我哋所信嘅主耶穌亦都等緊你回轉㗎。
個？我係邊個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你寫緊嗰幾個。你係神？從來都冇人見過神，但係神藉住耶穌降臨人間，將佢自己顯現出嚟。但係耶穌佢從來都冇人見過神，但係神藉住信佢嘅人同埋關懷人嘅愛心，將佢自己顯現出嚟。盡快完成嗰個專訪文章啦，讓更加多嘅人可以體會到神奇妙嘅大愛。喂，你究竟係邊個？喂！奇妙大愛。啊！我諗到啦，今次嘅標題就叫做愛有奇蹟。